Hello，大家好啊！我係 Testing 媽咪 Crystal 啊。今日咧，我哋會去匈牙利嘅 Budapest。我哋咧一陣間上到去火車咧，就會同你哋講下啊。我咧由呢個 Graz 去 Budapest 嘅時候咧，發現咗一件驚天大秘密啊！就係點樣買呢個平飛。一陣上到火車咧，就會同你哋分享下啦。跟住去到 Budapest 咧，我哋就會睇下我間酒店啦。咁跟住再會同你哋去其他行程嘅。我哋而家出發啦！話咁快咧就嚟到呢個匈牙利啦，我哋已經過咗境啦，無聲無息咁樣。咁我咧就講下我咧係訂呢一程火車飛嘅時候咧，我講下我點樣發現一啲即係買平飛嘅方法啦。咁其實我自己本身咧係有 Starmark 嗰張年票嘅，咁所以我每次去旅行咧都會上翻 Airbnb 嗰度睇下咧，其實由成程車啦，邊一個站係 Starmark 最尾個站啦，咁要抄咗之後咧，我就會再上網去，之後先至會訂翻由最後尾個站再往後訂㗎。咁我今次咧都係咁樣做啦，跟住我再訂嘅時候咧，睇翻 Airbnb 係大概40幾歐一個人啦。跟住我其實係無意之中咧，我就再去睇下，其實係匈牙利嗰度點樣買火車飛咧。咁我就上網揾啦，原來咧係有一個 app 咧係叫做 NAV 咁樣㗎。咁咧原來喺上邊喺匈牙利呢一個網站訂咧，係每程飛咧係平成20歐㗎。你諗下，我哋一個人平20歐，3個人已經平60歐咯喎，黐晒線啦！咁其實呢一個都有啲分別嘅，其實咁而家喺匈牙利呢一個網站訂咧，咁佢係一啲唔能夠轉嘅，即係你一定要搭呢一班火車咯。但係去 Airbnb 咧，佢就係話你呢班火車如果係搭唔到嘅話，你就可以搭翻後邊嗰啲嘅，所以都有少少分別，但係平成20歐喎。真係慳翻好多，咁咧我咧以為自己係天大嘅發現啦，我就係同翻啲同事講，原來呢度嘅本地人咧個個都知㗎，原來係我咧先係大鄉里。佢哋話有陣時咧係佢哋譬如去法國或者去其他地方咧，佢哋都會係兩邊 check 咯，即係睇翻奧地利嘅Airbnb 啦，或者睇翻即係當地嗰個火車嘅即係供應商佢哋嘅網站去睇下邊一個係平啲咯，佢哋會做比較㗎。係原來我自己大鄉里。咁去到咧Budapest 咧，我就會咧用翻佢哋嗰個 Apps 啊。咁我已經 download 咗啦，我就會用翻佢呢個Budapest Go 啦，咁咧都幾好嘅喎。就算咧你佢係可以喺呢個 app 裏邊買翻一啲飛嘅，咁但係就算唔買咧，你喺度咧可以用翻佢個 app 咧去即係睇翻你應該搭邊巴士啦、咩地鐵啦，佢好方便㗎，應該係方便過你用 Google Map 咯。所以咧，我哋去到呢度都會用翻呢一個 app 去買飛，到期時咧再同你哋 share 翻，其實佢方唔方便啦，點樣用啦，我哋一間見啦。係啊，搭4號地鐵。我哋喺度買咗車飛先啦，嗰度要入閘㗎啦。一日啊嚇？唔係買一程。Single ticket。 Single ticket。買邊程？應該呢個 single ticket 咯。咩450？係。乜一隻8尺嘅咯喎？應該唔係啦，你應該要買咗佢。咪高鐵出歐咯？哦，高鐵出歐都得，頭先嗰度有啊。咁我係嘅咯喎。嗯，係咯，買咯。好啦，跟住我哋要去到杜巴拉地，你咧要開咗佢影嗰個巴拉地咗啦。阿妹你又整啊？哇！經歷咗咧成6個半鐘頭咧，終於由加斯嗰邊咧嚟到酒店啦。我哋呢間咧就去睇下酒店係咩樣先。哇！終於都就酒店啦。睇下啦都。哇！原來可以4個人瞓㗎喎。如果係原來4個人可以瞓㗎，真係可以嗌多個人嚟嘅。原來我哋睇下廁所先。
我哋就係對住嗰個 Wet Market 啦。佢話都幾靚啊，真係都幾好喎。個窗開唔開到㗎？其實挑都唔可以打開。哦，淨係可以挑。係啊。仲有電視。佢呢個咧上格床咧話要7歲先可以瞓啊嘛，佢真係過一個窿噶喎，如果太細瞓咧會碌落嚟嘅喎。但係我咧開頭 book 嘅時候咧，唔係 book 呢個床，即係呢間房嘅型，我哋 book 3個人嘅，應該係 sofa 床嚟嘅。不過佢可能冇啦，佢就俾咗呢一個4人嘅房我哋咯。嗱，試下張床先，張床咧係好軟嘅喎。幾舒服嘅感覺，好彈嘅喎張床，原來好有彈性嘅原來。老人家俾啲啱瞓啊，老人家會跌落去，好彈啊張床原來。每個床頭都有個床頭燈，跟住就有個叉電。呢個咧，呢個係燈嚟嘅喎，可以閂燈，都幾方便喎。雖然佢個門咧係可以閂，不過咧個沙唔冚嗰度，所以沖涼又睇到地下咧都係濕晒。呢間酒店咧，佢個地下咧係即係普通嘅石嘅地下啦。平時咧酒店好多時都係地氈咁啊，我覺得地氈比較污糟啲咯。同埋佢度都幾好喎，呢個位咧俾你掛啲衫咁樣。咁同埋佢呢個走廊咧係都幾大喎。你睇下我哋開咗我哋帶2個細篋，咁都仲有好大個位咯。1個鐘頭細咯價就1歐，但係你一定會租1個鐘噶啦，有6個鐘頭2歐，大咯價4歐。係啊，即係大就4歐咯。呢啲細嘅就好細個啫。呢啲就大啲，就篋細篋就呢啲叫。擺得落喎。係大到可以放得落，係喎，都可以放得落大篋添嘅喎。係啊。係咯。夠唔夠啊？夠。仲冇嘢擺啊？我冇啦，你咧？你有冇嘢擺落去啊？而家咧就睇完我哋呢間酒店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去食一間喺呢度 local 好似快餐店嘅一間餐廳啦。咁咧都係呢邊住嘅人介紹嘅喎。你啊唔知好唔好食咧？我拍完之後咧就會放喺度噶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